Hello，大家好，我係 Ravi 黃偉豪。咁過去呢個禮拜裏邊咧，其實見到無論美股啦、港股啦，其實都係比較反覆嘅。咁當然論表現計就港股就再遜色少少啦。但係當然其實個原因，我覺得兩邊都似嘅，都係睇住個關稅戰嗰個發展啦。咁特別你見到呢個禮拜裏邊曾經有特別去到週中後啦，咁都講過即係見到美國邊法院啦，就暫時判咗本身特朗普對有關稅就唔可以徵收住嘅。咁其實嗰日都曾經令到個市係向好過下嘅。咁但係之後又見到特朗普嗰邊有上訴啦，咁又的確上訴法院嗰邊亦都暫停翻執行頭先講嗰樣嘢啦，咁所以即係又繼續有翻啦，咁所以就個市又跌翻少少啦，咁所以嚟去都係比較反覆啲啦。其實整體同之前嗰幾個禮拜同大家講，我覺得都似嘅，就係因為其實無論講緊美股啦、港股都好啦，都由4月中啲低位上嚟都彈咗好多，咁同埋不斷都強調就係都升得晒即係關稅戰前嗰啲嘅水平啦，咁其實都升得咗添嘅。咁所以你話去到呢啲近呢一個月嘅高位咧，咁其實本身都好需要更加多一啲新嘅刺激啊、新嘅推動啊，先至可以再往高。咁所以你喺嗰啲未有之前，咁你繼續係受住個關稅戰嘅變化，挫上挫落，反反覆覆，其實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咁所以 so far 到而家都係咯。咁所以我諗嚟緊當然啦，即係你話下個禮拜好，或者即之後嘅走勢都好啦。咁第一點都係繼續睇住呢樣嘢咯。因為始終我自己相信你話要成件事明朗化咧，可能真係搞一搞下到7月份都唔出奇。因為即係你講之前同內地好啦，同其他國家都好啦，嗰個暫緩90日咧，咁你計翻時間就真係7月咯。咁所以可能7月份之前都繼續好似呢排咁樣減咗啲 noise 啊，去又好時好時壞，咁令到市就挫上挫落啊，跌下升下咁嘅情況。咁但係想講翻一點咧，就係雖然都仲係有反應嘅，咁但係個反應程度咧，我覺得明顯地比4月份咧係少咗嘅。無論你講美股、港股都係。咁呢個好兩睇，有好處嘅就係大家冇咁敏感。咁因為可能大家話都話少適應咗啦，因為都個零月啦，咁大家都習以為常咗啦。咁同埋都過去呢段時間都成日都係咁噶啦，都慣晒。咁所以就冇咁大反應。咁但係都好嘅地方就變咗係可能之後。就因為頭先都講啦，去到7月份嘅，咁即係嚟緊成個6月，可能都仲係咁嘅時間都好咧。咁起碼唔使話太擔心，即係個市會突然間好大嘅喐動啦。即係除非當然有啲新嘢啦。咁如果真係仲係就住呢樣嘢冇乜特別即係變新嘅話咧，咁我覺得個市嗰個波幅係反應係相對細啲嘅，溫和咗嘅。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啲比較好嘅情況咯。咁但係當然唔好頭先講就係繼續嘅困擾啦。咁因為講真，你話以往譬如好似4月份中、4月後段，當仲有呢關稅戰消息變好變壞嗰下咧，可能譬如港股為例，你好嗰日咧，可能個市就升翻成1000點又得，咁你出嚟唔好嗰日咧，打翻你1000點、2000點落去又得。咁但係而家其實你港股見到其實呢幾日都好啦，就住啲消息係有反應嘅。咁但係可能每日都係幾百點啦、300-400點嗰個喐動，咁變相即係明顯地係溫和翻啲，或者大家適應咗啦。呢個我覺得都好明顯，投資者係適應咗嘅。咁所以嚟緊我諗繼續望住呢個事態嘅發展啦，呢個第一樣嘢啦。咁二嚟啦，我諗即係睇下呢樣嘢之外，特朗普會唔會有其他新嘅動作啦？因為其實我會覺得啱啱過呢個禮拜咪講到就係即係本身法院嗰邊美國係暫停咗特朗普執行即係個關稅嘅。咁但係其實當日如果大家有記憶嘅話咧，無論講緊港股初段一個反應唔係好大嘅，即係唔係話放晒煙花好開心嗰種，好溫和，基本上冇乜點升嘅。咁甚至乎你見到A 股都係，或者 even 美股期貨係升，但係唔係話真係好大升到喐動嘅啫。除咗頭先講可能就係大家適應咗之外咧，我覺得另一個因素就係都有少少暗地咧係即係有啲擔心啦，或者隱憂啦。因為最驚就係如果你真係夾硬唔俾特朗普去執行，或者係真係成件貿易戰成件事係停咗都好啦，咁大家會驚住佢撩其他嘢。會有個新嘅戰線咧，金融戰啊，其他領域咧，咁呢啲係更加冇得估計咧，會唔會到時候嚟得真係反應好大咧？咁所以
其實好兩睇嘅，所以我覺得暫時都係唯有即係就住特朗普嘅動作咧，真係邊走邊看啦。咁呢個其實過去幾個星期都係咁講，咁呢個真係冇計，大家都好難有個好明確嘅預期啦。咁而另外我諗除咗對外嗰啲政策啊、關稅戰之外咧，咁對內我諗美國嗰邊個息口啦，因為即係都係要留意啦。咁一嚟究竟下半年係咪真係會減到3次息咧？幾時開始減咧？或者經濟面係如何咧？呢啲都好主宰住之後成個市啦。咁同埋你見到近呢幾日，其實特朗普又見過鮑威爾啦，咁都真係有直隊去話佢唔減息嗰啲問題啦。咁所以記得4月份都有試過1-2次之後咧，其實個市係幾恐慌。咁雖然暫時 so far 個市冇咁嘅反應啦，咁但係呢個都係要望啦，即係嚟緊，我覺得呢幾個都係嗰啲要留意原因咯。咁而另外啦，我諗內地啦，咁都係一個關鍵啦，即係如果特別對於港股嚟計。因為似我頭先講啦，過去呢4月份打後嗰個升幅咧，咁有部分係嚟自翻內地嘅政策，即係減息降準啊嗰10招嘅情況。咁如果你話嚟緊繼續有新嘅動作出，有新嘅刺激，咁對於個市可能有咗一個推動。咁但係當然呢個我覺得暫時機會性就少翻少少嘅。都記得應該上個星期都有講過，因為始終之前出現咁多招，咁而講真句，一嚟要睇成效啦，咁冇理由2-3個禮拜前出現，跟住又再飛多幾招出嚟啊！咁而二嚟咧就從實際內地個經濟面方面睇啲數據，其實又唔係真係咁差住嘅。咁所以甚至乎3嚟特朗普再嚟玩乜，其實連內地都估計唔到。咁所以冇理由未有新動作就無端再飛招㗎。咁所以我覺得暫時你話內地出招個因素，可能就短期都係一樣係放低翻啲。咁所以對於個市嘅刺激亦都係叫有限少少啦。咁所以正如頭先講就係可能外圍要睇啦，二嚟內地又繼續等下一次啦，即係啲新嘅政策啦。咁雖然成港股嚟講咧，其實你見呢段時間都係比較反覆嘅，其實都反覆咗好幾個禮拜。咁甚至乎幾個禮拜都冇離開過自己講過區間。譬如你上邊24,000啦，咁其實都係升唔穿嘅，最高就係3,900幾，咁都係未升穿到。下邊又還好喎，即係我自己望50天線㗎嘛，即係過去21,800，咁而家都係又未穿喎，即係都係呢 within 呢1000點鬆啲裏邊咧，都行咗成大半個月嘅時間。咁變相我諗嚟緊都係繼續咁樣睇咯，即係如果你話兩邊24,000、22,800，唔一定22,800啫，50天線啦。是打邊冇真係升穿跌穿嘅，咁咪繼續區間咯。譬如跌穿咗嘅，咁假設如果向下側穿咗條50天線嘅，咁我諗就褪低多啲，我自己會望翻22,400啲水平附近。咁但係反觀上邊啦，如果你話真係能夠企得穩喺24,000咁好彩咁好嘅話咧，咁先至貪少少啦，睇下有冇機會望翻之前嗰啲頂位啦，即係第一季啲高位。咁但係呢個機會我覺得係相對微啲，即係比起調落去，即係唔係話睇淡個市，但係問題就係升上去咧，你去到呢啲水平，你真係需要更加多新嘅催化、新嘅動力或者係更加實淨嘅先可以做到。但係的確而家係欠奉少少嘅。咁所以盡攞得24,000先啦，即係去到呢啲水平，我對嗰市嘅睇法咧，唔係淡，不嬲都唔係淡對港股，但係會審慎翻少少。咁其實我諗大家過去幾個星期都有跟開聽，都覺得有呢個感覺㗎啦，即係唔係睇唔好，但係會審慎啲咯，因為即係都係個水位問題啊、值博率嘅問題啦。即係你覺得呢啲位搏落去咧，一定唔使搏㗎，即係你冇乜太多水位可以望到嘅。咁比住你23,000搏落去，你咪搏24,000咯。有1000點有啲人覺得 OK， 但係你真係要自己定好晒啲位咯。咁但係就唔係咩食大浸嗰種嘅玩法咯。咁所以會係呢個咁嘅區間先咯。咁我覺得要等下一輪啲新嘅催化先至有更加明確啲嘅一啲方向或者指示。板塊嚟講，其實我覺得就幾難。當然啦，呢陣個市弱得嚟咧，你即係相對弱啲嚟講嘅話咧，你見啲科技股其實都係比較弱嘅。咁幾樣嘢啦，一嚟即係部分都係重磅股啦，咁跟住先落；二嚟 DAI 個方向咧，即係雖然方向係有嘅，但係個熱刺度明顯地翻唔到嚟。咁再加埋幾隻科技股啲業績啦，譬如巴巴啊，或者你講外圍美股拼多多啊，呢啲全部都係塌塌地啦。咁即係令大家對於成板嘅睇法係審慎翻啲。咁所以短期會反覆咯。咁呢個其實都同個市一樣，如果你即係一眾科技類龍頭唔得嘅，個市點會得啊？咁所以暫時都係反覆少少。但係當然中長線對於科技股睇法仲係樂觀嘅。咁但係只不過就短期係會反覆啲啦。咁另外就啲內需相關啦。咁其實有啲過去提過嘅都繼續強啦，譬如周大福嗰啲都係相對仲係好強啦。
咁即係啲車股，我覺得就即係過去都提過唔係睇淡，但係都提過比亞迪呢啲係比較貴嘅估值，咁所以的確過去呢個星期都見到個大嘅回調啦。咁所以都係好睇大家揀咩股咯，我覺得揀股不即係炒股不炒市呢個老套嘅講法啦，或者係揀板塊嘅一個方向咯。咁內需相關，我覺得都相對係睇得比較好啲嘅。咁而啲收息率啦，咁反而我覺得收息率咧，過去可能呢段時間大家幾 focus 喺啲內人啦嗰類身上，咁呢啲唔係唔得。咁但係如果最新我就反而覺得可以睺翻多少少啲油股，因為油股就係弱咗比較耐，其實唔係弱啊，即係近期其實慢慢爬翻上都比較多。咁但係我覺得呢啲位仲係好吸引嘅。咁而油價就雖然都係落啲，咁但係我覺得又唔造成一個好大嘅下跌空間住嘅。咁所以對於啲油股會係睇得比較正面啲，咁同埋息率都係吸引啦，放個中長線都係可以諗嘅。係啦，咁我今個星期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